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我哋煮意大利嘢 Italiano。喂，咁我哋呢個意大利嘢咧，其實咧都幾經典㗎。經典在咧佢唔係意大利嘢咯，唔係，其實佢都係意大利嘢嚟嘅。不過咧佢嘅發跡地咧。你可以講係喺美國嘅，因為其實呢一樣食品咧係意大利人咧將佢喺美國發起嘅啫。咁點解會係咁樣咧？咁我哋轉頭話俾大家聽啊嚇。咁我哋今日要煮啲乜嘢咧？就係煮呢一個 Chicken Parmigiana 呢一個帕瑪臣芝士雞，直譯就係咁樣咯。即刻開始。好，首先咧，我哋自己整個雞嘅。咁我哋今次咧就買咗呢一個雞髀肉啦。咁我就預備咗4塊咁多嘅。咁但係其實咧4塊咧係好多嘅噃。我覺得咧，如果你一家4口嘅話咧，2塊咧都可能夠食㗎啦。點解？我一陣話俾你聽啊。好嗱，我哋點樣處理個雞先咧？我哋咧整張保鮮紙，跟住我哋攞一嚿雞髀肉，咁然後咧放喺中間，然後再攞第二張。包實佢就係咁啦。咁跟住我哋要做乜嘢咧？我哋係要揼扁呢一個雞髀肉㗎。嗱，揼到點樣咧？揼到咧就真係好薄㗎啦。我俾你望一望喺呢度，係咁薄㗎揼到。咁大家要留意咯喎。嗱，我哋講少少呢一個 Chicken Parmigiana 嘅起源啦。其實 Chicken Parmigiana 起源咧就係喺美國起源嘅。咁啊就係喺呢個20世紀中嗰陣時啦，就係一啲意大利人咧大逃亡啊，咁啊去咗呢一個美國。其實咧呢一個 Chicken Parmigiana 咧係2個餸夾埋一齊嘅噃。嗱，一個咧就係嗰個叫做 Eggplant Parmesan， 另外一個咧就係好似吉列豬扒咁樣嘅食物嚟嘅。咁但係喺意大利咧，佢哋專門係食牛仔肉嘅，因為好多牛仔肉啊喺嗰度。意大利人咧就大逃亡去到美國之後咧，就發現咦啲雞肉咧同埋啲肉類咧好平喎，最平嗰個係雞喎。咁不如咧就將呢2樣餸咧夾埋一齊變成一個新嘢，咁跟住咧就出現咗 Chicken Parmesan 啦。咁呢一個 Chicken Parmesan 咧，其實咧而家喺美國好流行啦，當然啦，喺英國都有啦。英國咧反而都好食嘅。澳洲其實好流行喎，澳洲流行到一個地方咧，係啲酒吧咧都會去 serve 係一個 pub food 咁樣食㗎嚇。OK，咁我哋今日做呢一個咧就有少少亞洲風味嘅。如果亞洲風味喺邊度嚟咧，我哋轉頭咧就可以話俾大家聽啦。咁我哋跟住就要揼埋嗰4塊嘅雞髀肉先嚇。OK。好啦，咁啊4嚿雞肉咧已經係揼扁咗㗎啦。嗱，我咧今次又用咗保鮮紙。咁點解今次用保鮮紙咧？第一，因為大家可以望到我將個雞肉咧點樣揼扁佢。但係其實如果你喺屋企做嘅話咧，用牛油紙就會好啲嘅。因為咧，你如果有留意嘅話咧，頭先我整呢一個保鮮紙嗰時咧，越揼咧啲保鮮紙係會咁縮埋去嘅。咁縮埋去咧，佢會越整越細嘅。但牛油紙咧就唔會發生呢咁嘅事。同埋咧，你可以用完揼完一塊之後咧，用翻喺第二塊嗰度，咁你又會慳翻啲啦。而家咧，我哋就要醃一醃啲雞先咯喎。好，咁除咗有啲乜嘢咧？有呢個洋葱粉啦，有呢一個蒜粉嘅。咁我哋揾一個兜咧，倒咗佢落去先。跟住我哋要落少少鹽，跟住黑胡椒，然後揾個叉撈一撈啲粉。跟住咧，我哋就揼上去啦。咁啊，記住我哋要揼兩邊㗎，咁所以咧，我哋又唔好揼太多啊，一次過。好，然後咧，我哋輕輕打一打佢。咁其實最傳統嘅 Chicken Parmesan 啦嚇，係用雞胸肉㗎。咁但係點解用雞髀肉咧？雞髀肉係好食好多㗎。好，跟住咧，你又揾個盤擺好佢，搭埋一齊都唔緊要。好啦，而家我哋有呢啲雞肉咧醃一陣先。而家咧，我哋就要整呢個 Chicken Parmesan 咧，第2樣最緊要嘅材料就係嗰個番茄醬啦。好啦，嗰個番茄醬咧其實都好傳統下嘅。當然我哋需要嘅材料最主要咧就係番茄啦，當然咁跟住咧我哋就有呢一個洋葱啦，同埋呢一個蒜頭嘅。我哋搞咗個洋葱先。好，咁啊洋葱咧我啊中意多啲嘅，於是乎咧我就用晒成個洋葱啦。咁而家我哋個洋葱係要點樣咧？我哋要切粒嘅。好，切完洋葱，我哋搞個番茄先。
今次咧，我哋用咗兩款番茄㗎。咁啊，第一款咧就係罐頭番茄，咁連埋嗰啲汁啦，就係番茄粒嚟嘅。另外一個咧，我哋就用咗一啲 plum tomatoes 啦嚇，咁就佢會個味道濃少少，同埋咧就係甜啲嘅。咁當然你用嗰啲大番茄都得，咁啊冇所謂。但係咧，我就建議大家新鮮加罐頭就最好味啦。咁我哋就搞下啲新鮮番茄啦。你將佢睇下啲大細咯，你剪開8份。咁就得㗎啦，一路切啦嚇。好啦，咁啊番茄粒咧就切好咗啦。咁啊跟住咧，你就要切埋一啲蒜頭啦。咁啊呢啲蒜粒咁啊唔使太細粒嘅，咁樣粗粗地就 OK 㗎啦嚇。OK。咁跟住你嘅洋葱啦，然後預備一啲調味料啊嚇，鹽啦、糖啦、雞湯啦，同埋頭先我講過會落少少亞洲風味嘅老抽。對於中國人條脷嚟講咧，你加咗啲老抽落去，你唔會睇到嘅，個色係會沉咗少少，但係咧你會覺得好食啲嘅，信我。OK，咁我哋而家開始煮個汁咯。咁我哋燒熱咗個煲啦嚇，落少少油啦。第一樣嘢咧，我哋就要炒香個洋葱先嘅。嗱，我哋要將個洋葱咧炒到半透明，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落其他嘅材料啦。不過如果你想嗰個汁咧嗰個味道香啲啊，或者你想嗰個番茄醬咧甜味帶多少少嘅話咧，我建議大家咧就將個洋葱咧係煮到變啡色啦，即係咧將個洋葱焦糖化。咁啊 up to 你啊，因為咧如果你真係要將佢焦糖化嘅話咧，係需要少少時間嘅，或者你攞個中間位啦，就係淺啡色都 OK 㗎啦。OK。咁啊，我啊決定煮耐少少噶啦，咁我唔知你點睇啦，慢慢煮下先。好啦，我就將個洋葱咧煮到佢淺啡色啊，因為咧如果你真係要焦糖化佢咧，你都要差唔多成20至25分鐘㗎。咁但係其實咁樣淺啡色咧都已經好夠噶啦，因為你見到咧佢個煲底入邊咧啡色嗰咧都已經係焦糖化咗噶啦嚇。跟住我哋落翻啲咁多油，咁個油咧係用嚟爆香啲蒜頭嘅。咁我哋全程咧都係用緊呢一個中慢火去做嘅。好啦，蒜頭千祈唔好爆太耐，因為會苦啊嚇。跟住咧，我哋落啲新鮮番茄先。新鮮番茄嗰啲汁液咧就可以幫你咧洗一洗嗰個煲底啦。咁你見到咧個煲底而家都哇乾淨晒啦。咁其實咧呢個都有名稱喎 ，deglazing 啊叫做。跟住咧我哋就落我哋嘅罐頭番茄，然後再加雞湯。當然咧你可以選擇加水嘅，咁啊但係咧個味道咧加雞湯係會好好多㗎嚇。好，加鹽、砂糖、亞洲風味、老抽啊。好啦，嚟到呢一個時候咧，你可以有一個調味料可以加落去嘅，咁啊就係呢一個 thyme 啦，百里香。咁我就選擇係加嘅，因為我覺得會香啲。但係你話需唔需要咧？唔需要嘅，我純粹係想將個味道升華啫。咁如果你加嘅話咧，2棵就夠㗎啦，即係2小棵啊，捋一捋佢，揸一揸 OK 啦。好啦，咁啊煲滾咗佢之後咧，你可以轉細火就俾佢再熬下㗎嘛，熬大概幾耐咧？熬大概20分鐘至到30分鐘都 OK 㗎嚇。咁喺呢個等佢20分鐘、30分鐘嗰時候，我哋做乜嘢咧？我哋去炸雞扒。好啦，咁個番茄醬咧就用呢個細火就熬緊啦。我哋而家咧就整嗰個雞扒先啦。咁喺我面前咧，我已經有一個鑊啦，咁啊有半寸油到啦嚇。咁我哋唔係全炸嘅，就係半煎炸咁樣啦嚇。OK，咁而家咧我哋要搞嗰個炸粉啦。咁好簡單嘅啫。我哋首先咧就要將嗰個靈魂放喺呢一個日式麵包糠入邊，就係帕瑪臣芝士啦。哇！放一半好咯喎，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呢個帕瑪臣芝士同埋麵包糠咧撈勻佢先，然後就有呢一個中筋麵粉啦，同埋咧1隻雞蛋嘅。嗱，雞蛋咧有機會唔夠嘅，咁啊但係咧我就覺得唔夠先再算，真係夠嘅話咧，咁咪1隻就唔使嘥第2隻咯，係咪 ？OK， 咁我哋第一塊咧點樣做咧？麵粉兩邊。make sure 咧啲麵粉掂到晒個雞扒㗎嚇，多餘嘅咧燉一燉佢 ，OK， 我哋放喺個蛋漿嗰度，好冚實佢先。
嗱，我哋擺喺個麵包糠入邊之後，我哋由佢咧靜止一陣先，因為咧我哋想嗰個麵包糠咧索晒啲蛋漿，等佢擎定咗，我哋先攞去炸嘅。一路咁樣做啦嚇，最好就係工廠式咁樣啦，染咗個粉啦、蛋漿啦，跟住你麵包糠，然後就攞去炸，逐塊咁樣去做咧就 perfect 遲啦。似乎我都係唔夠蛋啊，我要多一隻蛋啊。OK， 好啦，個油已經夠熱咯喎，咁我哋點 check 咧？我哋可以咧攞少少麵包糠抌落去，哇！一抌落去就浮翻上嚟，咁即係 ready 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將呢一個雞扒咧燉一燉，咁然後放落去啦。咁我哋而家就係用緊中火去做呢件事嘅。嗱，一邊咧大概咧就係炸佢分零2分鐘到啦嚇。好，2分鐘過後，你會見到咧就硬地㗎啦已經。咁你反翻佢，哇！你睇下個顏色幾靚。如此類推，咁啊一路咧就係每邊2分鐘到啦嚇。咁然後咧你就可以攞走佢，繼續咁樣炸晒你啲雞扒佢咯嚇。OK， 咁啊 meanwhile 咧嗰個醬汁咧就繼續喺度熬緊嘅。咁啊所有嘢咧都係運行之中㗎啦喎。好啦，咁啊炸完啲雞扒之後咧，我哋就 jelly no。好啦，咁啊炸完啲雞扒之後咧，我哋要將呢一個番茄醬啦，同埋呢一個雞扒咧擺埋一齊咯噃。嗱，呢一個時候咧，我哋可能會分道揚鑣嘅，因為點解咧？如果你係冇焗爐嘅話咧，你就要放喺一個煎 pan 上面擺啲番茄醬啦，再放啲雞扒上去，咁樣去做法，然後揾個火去焗溶啲芝士嘅。咁但係如果你有焗爐嘅話咧，咁就係我呢一個做法啦嚇。首先預備啲芝士，我哋有呢一個 mozzarella 芝士，同埋咧我哋剩低嘅 parmesan。番茄醬撈一撈勻佢，然後放啲喺底先。如果你係用煎 pan 去做，爐頭去做，唔係焗爐去做嘅咧，一樣咁嘅做法 ，OK？ 唔使太多。跟住咧，我哋就放啲雞扒上去上面咯喎。嗱，哇，望到都興奮啦，真係。Oh my goodness！ 跟住咧，我哋就要淋啲番茄醬喺上面咯喎。記住，如果你用煎 pan 去做咧，我哋要冚蓋做嘅。如果唔係咧，用唔到啲芝士噶啦。但係焗爐咧就唔好冚蓋啊！我哋攞我哋嘅 mozzarella 芝士，一塊雞扒就一塊芝士，然後再揼啲 parmesan 喺上面。咦？仲有2塊剩喎，冇嘥啦，橫掂都係啦，用埋佢啦，嗬！跟住你將你呢一個chicken parmesan 咧就放入呢一個200度上火嘅焗爐，咁啊焗佢咧大概3至5分鐘 ，OK？ 咁咧等到嗰啲芝士咧有少少啡色咧，咁就吔得㗎啦。搞掂咗啦，梗係試食啦，係咪啊？哇！好正，呢度先啦。Oh my goodness！ 切嚿芝士先，好開心。配個意粉一絕，隨便你 spaghetti 啊、penne 啊，全部一律好正。OK， 嗱呢一個 chicken parmigiana 咧，咁啊其實唔係太複雜，不過需要少少時間。但係我又覺得值得抌啲時間落去試下喎，因為實在太好味啦，尤其嗰個芝士啊嚇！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咯喎，多謝大家